嗱呢度咪係咯，哦，唔好成日掛住去揾咩男朋友啊、老公啊，有 Q 用咩？係咪先？咁老啦嘛。事業先至係你最靠譜嘅老公，知道嘛？嗱呢個倉至大噶啦，全佛山。咁又係喎。嗱，我哋啲廣告喺晒度，哇哦！係嘛？賣瑜伽啊，根叔，條閪仔，十幾斤啊，啊呢個表妹啊，話小天成個鬼咁樣嘅，邊個整㗎？靚女啊！嗱呢個咪你咯，大哥你，係嘛？嗱咁樣呢個倉咧啊，呢度有幾千方嘅，入邊乜撚嘢有。咁啊，以後咧你就唔使成日翻茂名啦，嚇過嚟佛山，好冇？呢度所有嘢任你揸，啊酒又有，拉菲都有，嘛嗱呢度係專門係播酒嘅，先參觀睇下先。過嚟睇睇，嗯。呢度專門播酒嘅。哇！咁呢度幾方便㗎喎。啊呢度全部播酒。咩都已經係集中晒啦。嗱呢度滋寶嘅，啊啊呢燕窩、蟲草，你中意買乜撚得，啊！係嘛？即係呢度個品都已經係齊晒啦。有晒啦。方便啦呢度咁啊。埋屎忽都得，你要嘅話，仲有個辣茶，係咪先？茶又有，係嘛？哇！嗱，全部都有晒喺度。確實係大喎呢度。啊，租金都唔使你交，係嘛？我要老細埋單，係嘛？見到未啊？嗱，仲有呢啲嘢啊！你響呢邊過嚟，見到未？唔係響呢邊過嚟，係呢個巴閉啦，見到未？咁撚大堆，呢啲全部咧都係啲商家俾我攞嚟做咧，做福利嘅，啊做宣傳嘅。呢個巴閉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啊，好似嗰個大木心嗰個吹風機，冇錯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咧出邊有啲人咧賣到成幾千蚊嘅，啊咁啊幾百蚊都得，見到未？好正嘅呢個，磁級嘅喎。嚟攞住先，好似呢一個咁樣，你估下幾錢？反正某心嗰個就好似2000幾咯。 2000幾係人哋，啊，話俾你聽呢只咧幾錢啊？人哋俾我嘅尾貨嚟嘅，未貨。就得咁多嘅啫。哦。咁啊嗱，咁大堆，見到啦。咁呢個咧咁樣啦。幾錢啊？如果你願意翻嚟啊，繼續跟我嘅2位數，俾你揸。係願意翻嚟，唔係話願意繼續跟你，你冇亂講啊！願意翻嚟，我事業歸事業，我仲係要揾佬噶我。我話翻嚟跟我呢度播，明白未？咁你講清楚啲。係2位數得唔得？ 2位數即係幾錢啫？俾你揸99，唔夠誠意，仲貴。咁仲唔夠誠意？貴。好閪貴啊！你我真係人哋賣幾百蚊㗎。咁你又話想我翻？咁啊你再平啲。 9個唔得啊？唔得。咁啊，咁啦。 50有找啦。對半斬噶啦，係咁噶啦。 49.9啊？係啊。喂，呢個貨你講我49.9？係，反正你得面前呢度咁多啦，有乜所謂？呢個係13萬轉高速摩擦電機，負離子速乾，安全又靜音，顏值幾高？唔理咁多，反正你得咁多，50蚊有找，49.9。得嘅話我就呢一堆啫喎，冇咯喎，冇其他嘅咯喎。係，就呢堆。屌你咩？算啦，今晚咁樣，就呢一堆，炸晒佢，49.9，OK 嘛好抵啊！ ？OK 嘛？就呢個啦，就呢一堆。咁啊，差唔多。 49.9嚇。嚟再睇下後邊嗰啲。啊，冇啦，就呢個，哎呀，就呢堆俾你，其他嗰啲等你到時翻嚟先，好嘛？唉，得啦，得啦，得啦，就呢度啦。好，走啦，去茶鹹室傾。